喺網上咧就有一條片，就喺長沙灣嗰度咧就有一個一黑一白嘅兩個賊啦，咁啊當街搶劫一個橙色衫嘅男人嘅一個袋。咁呢度我哋直接去片啦。咁呢條影片呢，就係11月7號嘅凌晨大約11點左右啦，咁啊發生嘅。咁然後我哋都見到啦，喺影片入邊呢，嗰兩個賊呢係普遍人都見到係徒手搶劫嘅。咁然後呢度呢，我先講，其實我睇到佢呢，就唔算係徒手搶劫嘅。點解呢？家先講。咁然後呢，都有幾個可能性啦，見到咁。咁第一啦，就係即係經濟差，係咪先？即係而家經濟有幾差，咁大家都知㗎啦。咁所以呢，就迫於無奈當街就搶劫。咁但係呢，我覺得呢個可能性呢就比較低啦。而我覺得即係呢件事最有可能呢，就係有機會有預謀，或者其實係即係你首先你唔清楚黑白嗰兩個人係到底有冇背景啦，咁然後呢，比較奇怪一點就係即係大家都知㗎啦，其實男人個袋普遍嚟講就好少裝啲所謂貴重嘢啦，即係唔係女人手袋啊嘛，即係女人手袋可能就有即係手機、銀包或者其他嘢。所以一般而言，你真係要打劫嘅話，你普遍通常都係打劫女人個袋多過男人個袋啦。咁唯一一個可能性就係個男人個袋係有啲貴重嘢啦。咁然後點解會即係知道佢有貴重嘢咧？咁有機會就係相識啦，或者係又係嗰啲唔知咩找換店咁樣之類咁嘅嘢，係知道咗對方係有大量現金或者係有其他可能係啲金銀珠寶啩。咁就所以就打劫佢啦。咁然後呢，就你好少可會去到當街喺條街度打劫，因為其實影片大部分時間咧，你都見到係嗰兩個黑衫白衫嗰兩個人咧，其實都係屬於拳打腳踢或者就咁搶嘅啫。咁但係咧又比較廢一點咧，就係你見到佢兩個係搶咗勁耐啦，都係搶唔到橙衫嗰個袋，咁即係做賊做到咁咧，都真係有啲廢嘅。咁然後就係其實係咪佢哋兩個冇武器咧？咁我見到又唔係喎，其實係有武器嘅喎，見到。因為如果你有細心啲睇影片中段咧，其實當橙衫男瞓咗喺地下嘅時候，黑衫白衫咧兩個人曾經追埋一齊去搶佢啦。咁然後其中白衫嘅男咧曾經就喺佢隻右手好明顯就係伸咗去佢個褲袋嗰個位度。然後咧隻手咧又突然之間擺翻去橙衫男嗰個條頸或者腰，唔係條頸或者係個胸口度啦。然後發出咗幾陣即係閃光咁我懷疑佢應該係用電擊器嘅，咁電嗰個橙衫男啦。咁電咗一陣之後咧都係冇用，即係見橙衫男咁頑強。咁之後咧再搞咗幾搞咧，咁都放棄咗即係搶呢樣嘢啦。咁然後咧，根據即係新聞所講咧，就目前即係兩個賊咧都仲係未拉到嘅。不過好老實講，即係你當街咁樣搶，有咁多天眼嘅情況下咧，其實即係要揾咧，我諗應該唔難嘅。即係以嗰個時間段咁少人，然後睇翻個 cam，咁可以揾到嘅咁得幾個啫嘛。咁所以又睇下後續佢到底佢屬於就係隨機搶劫案啊，定係嗰啲真係有預謀或者係屬於幫派或者係私人嗰啲搶劫嘢啦。
咁好啦，今次片都嚟到呢度。如果點樣想講，歡迎下面留言 comment。如果中意片都歡迎 like、subscribe、share。我哋下條片見，拜拜。